商會就提到電動車同埋 SUV 呢兩個元素呢，嚟緊一定係車壇嘅大趨勢嚟嘅。咁香港人呢幾年見得最多嘅電動 SUV 而有翻咁上下身價嘅，應該就係 Tesla 嘅 Model X 啦，周街都係。不過今年又多咗個選擇 ，Jaguar 嘅 I-Pace 已經嚟咗啦。咁上集試完 Model X， 今集當然係試下 I-Pace 啦。傳統車廠做嘅電動車，當然我哋都試過一啲嘅，但係呢，400匹以上行程超過400公里嘅傳統車廠做出嚟嘅電動車呢，I-Pace 係我哋試嘅第一步嚟。我試完呢部車，我就得出咗一個少少嘅結論，就係可能我哋都可能會嘅，就將電動車同埋 high tech 兩樣嘢呢係畫上咗個等號。係。但係當你再試完呢部車，又或者再諗翻之前試過嘅e-Golf 啊、Leaf 啊、Zoe 啊，咁又會發現，咦，原來唔一定嘅喎。似乎將 high tech 同埋電動車撈埋咗嚟發展嘅係 Tesla 嘅啫喎。因為呢部 I-Pace 你坐入嚟唔需要好似 Tesla 咁重新學過點樣用啲嘢嘅。佈局標板啊，呢啲 mon 啊、冷氣啊、音響啊，其實佢應有嘅位置喺翻嗰度出現嘅。我覺得呢樣嘢就好似你可以明火煲飯，咁後尾咪變咗電飯煲咯。咁但係佢功能都係煲飯嘅，就唔代表電飯煲 high tech 嘅。傳統車廠再做電動車，我哋都一定有一個 expectation 嘅。係，譬如 Mercedes 有啲乜嘢。Jaguar 又要有啲乜嘢？係咁真係揸呢一部嘅電動車啦，佢又俾唔俾翻到你 Jaguar 平時嗰啲汽車有嘅感覺咧？甚至乎對我哋啲老人家嚟講啦，即係特別中意揸車嘅，係啊，好有感覺嘅需要啲車。咁呢部又俾唔俾到你咧？我覺得絕大部分係似嘅，即係 Jaguar 不嬲嗰啲車咧。佢嘅賣點係一種好有柔韌性嘅底盤，無論係揸出嚟嗰個 dynamic 定係坐起上嚟嗰啲人個感覺咧，都係會比較柔性啲、舒適為主啲。但係佢又喺需要嘅情況下咧，你要支撐力嘅時候，佢亦都係可以喺嗰個油入邊變一啲光出嚟嘅。呢部 I-Pace 咧，其實嗰套套路係一樣嘅。even 佢係一部都幾重電動車，一定重啦，擲咗咁多電喺下邊，佢依然都做到嗰種反應嘅。你而家咁樣坐喺度，你會感受到百幾萬嘅車應該有嘅 ride， 咪就係咁樣咯。其實我自己而家就咁坐，我都覺得咧，呢種 ride 咧，相對於部 Model X，Model X 我有一種感覺就係佢用嗰套懸掛係要應付我種重量而做出嚟嘅懸掛嚟嘅。即係佢背後冇一個自己嘅個性喺度，總之我要應付2噸幾，我就要俾呢套懸掛；我要升高降低，我就要用呢套懸掛，而唔係話我要做到一個 Tesla 嘅懸掛出嚟，唔係嘅。所以你而家坐喺呢度咧，過呢啲泵啊，呢啲位咧，我都覺得啊，佢係 Jaguar 嚟嘅，我係 Jaguar 嚟嘅，即係起碼唔會嗰種感覺咁強嘅。但係呢架仲係有少少油地係舒服嘅啊。到 even 揸起上嚟嘅感覺咧，你剛才講你 OK 啊，嗰個駕駛感啊嘛，都係一樣，同我剛才所講，你都可以揾翻好接近 Jaguar 嗰種風格喺度嘅。我之前試過喺大帽山試車啦。你頭先話你揸架 Tesla， 你冇乜意欲特別揸得快嘅。我相信如果你坐出呢個位咧，你而家個興趣會大翻好多噶啦，因為佢嗰個穩定性同埋呢架車嘅重心真係幾低喎，甚至比起佢哋嘅 F-Pace， 我覺得係個重心壓得仲低啲，嗰種 stable 嘅反應同埋嗰種好平穩嘅重心咧，係的確俾到你幾大信心。好啦，講到個加速力啦 ，P100D 嗰個加速力咧，即係你一腳進雞，真係嚇一嚇親我嘅。係啊，咁呢架又有幾多咧？其實我諗咧，如果 Tesla 大家都計 top model 咧 ，Tesla 依然係快啲嘅。P100D 嗰種一嘢爆出嚟咧，如果俾10個客你啦，呢個可能都有8個至8個半嘅。
嗱，我而家試一腳先，有8個客，有8個，有起碼有8個客。都有8個嘅。咁電動車係咁噶啦，只要你 tune，你犧牲個行程，咁你咪可以揸好多 instant power 出嚟咯。咁佢 OK 嘅，即係佢有翻咁上下嘅瘋狂加速感。佢個行程亦都係真係多嘅，470公里計新嗰個 WLTP 制式。咁我唯一揸落去依然係有樣嘢，唔知係我嘅問題定係點樣咧？就係唔係好習慣嘅，冇咗個波箱。冇咗個波箱其實理論上冇問題嘅，你啱嘅速度入彎，啱嘅速度出彎，其實對於車嚟講理論上係冇問題嘅。冇咗一啲觀感啊，我覺得係，即係例如冇咗停覺。冇咗引擎嘅聲，亦都冇咗引擎嗰個機械運作同埋波箱嗰個轉換嘅感覺咧，去掌握個速度嘅時候，其實係會好似少咗啲嘢咁樣嘅，係，即係好似突然插慢咗半隻眼咁樣嘅，係。咁你就要自己去適應啦。咁我其實試咗咁耐電動車，我都未係好習慣到。可能當你擁有咗，你揸咗幾個月，揸半年，你會適應到啦。我試過都幾部嘅電動車，我都係覺得揸起上嚟就好似你所講少好多嘢。雖然佢效率係好高，咁但係如果真係講緊速度同嗰種駕駛嘅感覺咧，就唔係單純得速度嗰 part 嘅，駕駛嘅感覺都好重要。即係好多人覺得我點解電動車我都奉勸大家就係加速咁快嘅時候咧，真係揸得小心啲。因為佢俾到你嘅就係頭先你所講冇咗好多 sense。舉一個例子，你而家揸緊普通車嘅朋友，你試下任何一個彎50公里拖住個山坡。轉一轉，同樣嘅彎，同樣嘅車，都係50公里。你試下空波流過去啊！嗱，我哋揸電動車就係似係空波流過去有啲似嗰種感覺，即係好多嘢好似冇咗，嗰個 traction 好似浮地嗰種感覺，係淨係靠條胎去啜住個地面，條胎就得就得，唔得就食乜嗰隻啊！喺我哋 Facebook 嗰個 Drivers Club 嘅群組裏邊咧，都有人問過點解好似感覺上揸Tesla 嘅人咁多出事咧，其實 Tesla 係最普及嘅電動車就喺香港。係。咁但係電動車喺駕駛嘅特性，佢都係一樣有嘅，就係有去快，係反應快，太快乜都快。咁但係佢就係個感覺唔豐富啊嘛。就係你好似下下講得嚴重啲，就係你快得嚟，好似下下都係空波咁快噶嘛。咁你就會好少一啲 mechanical 嘅 traction， 好似傳統引擎。連埋波箱咁俾到你係壓住架車嘅感覺。當速度真係咁快，而 traction 又咁低嘅時候，單靠車胎其實係好危險嘅。即係一有事嘅時候係好難操控，少咗一啲安全感，或者好似唔係所有嘢都掌握晒喺自己手入邊咁樣咯。所以我相信無論 I-Pace 或者係 Model X 呢一類 power 咁大嘅電車咧，其實揸起上嚟真係要小心啲嘅，都係。